你憑咩反對先得㗎？你有咩資格反對先得㗎？你又唔係邊個？你又唔係先尼老師邊個？你憑咩反對啫？有冇睇牙粉喺 Threads 度咧就宣示主權？講真唔撚係話有咩係牙粉嘅主？其實因為我哋就唔太清楚牙粉嘅咁關感情事啊！因為呢條友佢突然間喺先尼老唔係先尼老師係有條友無啦啦就踢先尼老師話我想娶你，然之後牙粉就出手就整咗張圖出嚟，有咩有意義日文嚟嘅。牙粉嗰個係啦，個牙粉如果你可以解釋下，我驚你真係一個唔覺意搞到先尼老師對你動咗真情，你自己睇咯，話俾你聽，你唔好亂鳩咁搞，話俾你聽。牙粉又學人你知你唔係牙粉學人炒 CP 啊！真係啊！你唔好搞咁多嘢啦！你知你而家咩身份咩地位先？你幾多妹豬 fans 先得㗎？你一旦搞啲咁嘅嘢，你好撚大鑊㗎嘛！呢個牙粉。我哋可能要講少少牙粉老師，真心想娶你。牙粉就話我咁樣有意義。講咩啊？你有咩想同牙粉講啊？你有冇我哋集思廣益下先？粉，你問過我未啊？得唔得？都好似唔係咁好啊！先尼老師唔關我哋事啊。如果係牙蛋就關你事啊嘛。係咪牙蛋又炒一炒先？你又可以炒一齊炒。係牙粉老師，你又想炒 CP 啊？咁樣咯，關你咩事？關你撚事咩？好啊！幫佢降翻先，幫佢熄翻個火先。真係關你咩事啫？你就直接走出嚟，佢係我女朋友。Yes， 咁你就贏啦。Yes，做乜鳩啫？你每下咁樣會有意義啊！成碌角咁樣又唔清唔楚啊！真係喎。又要炒又炒得又唔夠火候。真係你一日走出嚟型啲 man 啲啦！牙粉喺唔喺度啊？我揾人幫我踢佢上嚟啊！熄一熄火先。撚樣嚟㗎！粉，即係我唔理我唔知佢同先尼老師有冇嘢啦。如果真係有嘢嘅，麻煩你真係型少少走出嚟。佢係我女朋友，型啲係咪先？牙粉喺度，牙粉，你笑乜春啫？你唔好傻笑啦！你快撚喺度以笑遮醜先。你堂堂正正以一個男性身份走出嚟一係就認咗佢。如果唔係，你唔好阻住嗰啲 fans 喺度人哋 fans 啫嘛，關你咩事啫？唔係咯 ，fans 示愛又關你事，真係喎。牙粉，除非真係有啲關事啦，我又唔知啦。師兄啊，反對都要有。你憑咩反對先得㗎？你有咩資格反對先得㗎？你又唔係邊個？你又唔係先尼老師邊個？你憑咩反對啫？屌你！即係人哋結婚嗰陣時，你唔開門，係咯，唔撚識嘅，咪撚同佢結。師兄關你咩事啫？即係你話佢。即係你話佢，我係佢咩啊？前度咁樣都有權啦，係咪先？即係話 friends 又即係我認知啦，咁朋友真係牙粉就，牙粉再講啦，佢就唔夠型咯，我只能夠係呢張圖有少少柒柒地㗎啦，已經用已經係柒柒地㗎啦。佢用圖係咩嘅？但係佢用呢張就，因為呢張都卡實嘅。算啦，用呢張都還好嘅。攞翻少少分啦，叫做牙粉老師。期待你喺 Flash 更多出色嘅操作。講起牙粉老師，佢早上個禮拜 DM 我咧話佢準備出發去印度咯喎。呢條撚樣即係飛起咗嚟啊！佢唔係話想揾你去咩？唔係啊，佢就係想揾我去啊！佢同我講話佢準備行得啊！佢3月尾出發去印度啦。係啊，你就拒絕。即係咁冇理由淨係得我同佢去咁撚棘㗎嘛？屌你！有咩問題啊？唔係你起碼你去咗，即係 JFF 都係減1啫嘛。冇嚟啦！成單嘢如果你唔係諗住揾埋我哋一齊，其實我就唔撚驚嘅。佢揾一個唔撚驚去印度嘅人嚟做咩啫？因為去印度呢個地方你自己唔一定要去，但係一定要揾你啲朋友去㗎嘛。係咪先？添啊！最老友係你咯。我屌佢啦！唔係啊，最老友嗰個。等你點頭，而家都仲未拒絕喎，即係而家都仲有機會喎，米師傅。等我再諗一諗先，因為最老再幾日嗱，始終牙粉最老友嗰個咧，一定唔係我先。只能夠講到呢度，睇有冇機會可以幫佢揾翻個老友。因為佢反正佢個老 best 佢老 best 而家唔知同佢咩情況啊嘛，我就係有冇機會可以借印度之旅。一係就師傅係中意破鏡重圓，一定係要幫人破鏡重圓。我中意幫人牽紅線，中意幫人破鏡重圓噶嘛。Yes， 我最中意做中間人。不如你今年嘅目標，你今年定個小目標咯，我覺得好有意義啊！呢啲嘢，
因為我覺得好多時咧，人與人之間有啲即係可能鬧分手啊，或者有啲拗撬咁樣咧，唔少都係一下情緒到嚇，情緒到先會有促成咗呢個結果，但係未必係真係最後結果嚟嘅，就係爭一個人，去將佢句號變成逗號，就係唔係佢哋而家似係一個省略號先嘅。睇嗱，我覺得有冇機會咧？呢個印度之旅交翻俾佢哋兩個，再由省略號啊，到底係變成一個逗號啊，定係變成一個句號咯？有冇機會啊？因為應該都易約嘅。我想幫佢哋 plan 呢個印度之旅啦，屌！印度之旅有唔係印度本身已經好 hell 㗎啦，唔使你加碼，唔使你 plan。但係我印度幫佢 plan 一個舒服嘅印度之旅啊！唔係，我覺得每個地方咧，其實你都可以玩得好舒服嘅，係呢個問題啫嘛。即係你非洲都可以嘅。先係印度呢個唔係問題嚟嘅喎。印度呢個唔係問題。印度土皇帝㗎，揦住。唔係，咁你每個地方都可以。即係你土皇帝，你只可以喺度喪食街頭小食咁樣咯，你明唔明啊？即係你要再升一 grade，你就係要即係其實要嗰個消費同翻可能香港對等咁樣㗎啦。即係你要住嗰啲靚啲嘅酒店。可能不過我哋咁就冇意思啦，你去印度。真係去印度你就要去住貧民窟啊嘛，睇嘛啲街頭小食㗎嘛。屌你！我去印度有食5星級酒店。真係喎，去印度就要試下嗰啲格粒底夾餅啊，係啊，一定食下啲老鼠嘢啊，屌！用腳踩嘢啊！嗰啲冰啊，就咁睇條街度拖出嚟一嚿冰俾你啊！嗰啲咧，喂，阿粉豪言一句講晒冇理唔去。你唔好講呢啲啦，阿粉，我屌你！冇理唔去喎，阿粉咁睇下佢3月尾嘅時候。粉老師，你等我度一度先啦，屌！